就梗係最好。Hello，我哋咧而家嚟到係咪名店街啊？我呢位荷蘭嘅同學係啦，咁咧就帶我哋嚟到呢度水晶嘅 AMS 啦，好靚喎！離遠睇真係綠色喎，成粒翡翠咁樣。但係都係要排隊啦，咁排一陣啦，係啦。今日陽光普照曬一曬都好嘅，睇下裏邊係咪真係大家所講嘅咁容易買到係啦。咁同埋退水我已經知㗎啦，最高都係16% 嘅啫，分得好清楚㗎啦。其實咁成條街都其實都有好多值得行嘅鋪頭嘅，咁但係我哋就為大家交咗功課先啦，一陣見。哇！我終於咧喺呢一個歐洲嘅地方咧買到一個 AMS 嘅袋，咁咧係啲乜嘢嚟咧？我會稍後話俾大家聽。同埋呢度退稅咧真係非常之，it's okay，go ahead，係啦，係十分之優惠嘅，係啦，佢13% 啦，咁但開心在咧，其實等咗好耐咧，睇條 queue 咁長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唔係話100% 好中意，但係加晒分啊，係啊，值啊，應該要買嘅呢樣嘢。好啦，我哋翻到香港再開箱啦。